同你同聲同氣，Game Radio 多 HA。小說同志。大家好，歡迎收聽我記者甲主持嘅小說同志呢個節目啦。好啦，唔經唔覺啦，10集啦，咁就好開心可以咧藉住呢個節目有機會同唔同嘅朋友啦去傾翻寫作嘅嘢啦。係啦，咁嗱，今集第10集咧，咁介紹嘅咧又翻嚟女仔呢個 round 啦。咁啊，介紹一本書叫《床上手記》啦。咁開頭喺出版社收到呢本書嘅時候咧，開頭諗住都係女同志愛情故事咁樣嘅啫。咁其實《床上手記》對我嚟講又冇諗住係比較真係講床上嘅嘢比較多啦。咁但係當睇嘅時候咧，發覺大劑啦嚇。咁點解咁多？點解一嚟咁嘅 list 又 sex 先㗎？我咁開頭即係變咗我睇嘅時候，真係要係好努力去投入咗女主角嗰個角色。咁今集好高興咧，就請到呢本書嘅作者Lady上嚟啦，同我哋一齊傾下偈，介紹一本書啦。係啦，Lady，請你介紹自己先啦。Hello， 大家好，我叫 Lady。係 Lady 你好啊，咁其實咧，即係我第一次見翻你嘅時候咧，大家非常之熟口面，係咪先？嗯，係啦，原來我哋係曾經係同事嚟嘅。係啦，咁因為其實作者簡介咧就提過Lady 咧係編劇啦，咁我諗緊電視台編劇唔係呢個台就係嗰個台㗎啦。咁結果就真係識嘅原來。係啦，咁終於因為本書而見翻面，我覺得係一個幾開心嘅事嚟嘅。係啦，嗱，咁請到你上嚟咧，咁當然要介紹下本書先啦。係啦，床上手記點解會叫床上手記先？因為咧本書入面其實好多嘅情節啦，都係關於係床上面嘅事嘅嚇。咁所以咧就不如就簡單少少啦。既然係講咁多床上面嘅嘢，就不如叫床上手記啦。明白。其實同一般嘅女同志小説題材都好唔同嘅喎，即係女同志嗰個感情關係，原都可以用性行先嘅喎。其實我覺得用性行先亦都唔係特別事嚟嘅，因為只不過通常啲人會覺得少有以性行先嘅女同志，咁但係其實係有嚇，其實身邊都不乏呢啲人嘅，可以。好明我見識少啦，因為真係我覺得印象中女仔係比較講深啲嘅嘛，好似係其實我覺得女仔唔係特別女仔嗰個，我覺得好多人都會講講內心嘅嘢，係着重嗰樣喺內心嗰樣感覺多啲嘅。咁但係只不過我係攞咗嗰樣嘢，用性行先呢一樣嘢嚟講，攞嚟講啫。明白。即係變咗，其實你自己嘅愛情觀其實點講咧？係咪唔會話太同意話，即係女同志個愛情係即係唔係齋只係話講心，而係真係可以係性都可以其中一個嘅方面啊？咁樣講？應該係咁。我就會覺得其實因為我身邊嘅人會有用愛行先嘅人，亦都有用性行先嘅人。咁只不過係啦，頭先提過，啲人會覺得女仔梗係保守啲㗎啦，咁應該有啲矜持啊，都係講心先嘅嚇。咁我咪將另一面其實女仔都可以用性行先嘅。咁其實我覺得男女都係一樣嘅，冇乜分別。係咯，咁 Lady 啊，其實嗱書就寫成本出嚟啦，《床上手記》。咁其實自己有冇一本床上手記嘅先？心底入邊，因為呢本就已經係你嗰本先。係床上手記擺喺心入面㗎啦，梗係自己嘅。嗱，咁嗰部分就唔問你啦。咁但係呢部分咧，點樣睇性同愛先？即係對於你嚟講，邊樣緊要啲？喂，邊樣行先？係咁，我自己我就會有種睇法，就係有愛就一定會有性嘅。咁兩樣嘢係對於我嚟講係會有嘅。咁但係識得有啲朋友佢亦都可以係有性冇愛都可以嘅，齋做，即係叫做有個 sex partner，咁樣都唔奇嘅。但有冇試過有啲係我報得人嘅？但有冇試過有啲 couple 係即係有愛冇性都有？有啲咁嘅嘢嘅。唔奇嘅喎，因為有啲可能其實可能係冇咗興趣嗰樣嘢嚇。咁但係佢哋一樣係愛對方只不過係比較少，因為女仔嗰方面嘅需要可能即係相比於男仔嚟講冇咁強啦。咁兩個女仔攬下，咁佢哋都會覺得好舒服。
咁未必一定要上床啊或者點樣。我聽過有啲即係譬如半年都冇一次嘅，咁都唔奇咯。嗱，咁其實書入邊啦，講真，我一路睇咧，一路咧喺度遮遮掩掩嘅，因為咧好多嗱，晏啲會再提多少少，入邊有啲圖畫啦，咁啊係啦，一啲好特別嘅圖畫啦，咁就描述翻其實戲入邊一啲嘅性愛嘅場面啦，兩個女仔攬住啊，身邊拉低咁嘅嘢啦。咁一睇嘅時候我都會遮遮掩掩，驚緊嘅，因為睇緊咩書咁樣啦。咁其實我想嗱呢個咧係好多作者都會好 concern 嘅問題嚟嘅，其實。點樣即係你寫性愛場面嘅時候，其實係點樣去拿捏嘅咧？點樣寫嘅咧？係咁，我其實都會擔心有啲人可能唔知，因為我寫呢個故事最難，即係寫小説好難一樣嘢就係開頭嗰陣時。咁我開頭嘅 version 咧，即係我用30萬嚟劃分噶嘛，段落嚟講。我喺寫開頭第一晚嗰陣時候，我係寫咗幾個 version 出嚟嘅。咁第一個 version 就係比較文縐縐啲嘅。咁就好似即係白話文一啲斯文好多嘅。咁後來咧就寫咗諗下又係唔得喎，可唔可以有第二種感覺咧？就寫咗一個咧就 sexual 啲嘅，多啲講 sexual 嘅嘢嘅。咁但係再睇翻嗰陣時就會覺得，哇唔係喎，變咗鹹片喎。咁之後後來再 tune 翻就變咗依家咁嘅版本咯。咁其實我覺得喺寫sex 嘅嘢嗰陣時，我自己當然啦，我唔想去變做一本鹹書啦。咁所以有啲位，譬如去到嗰啲床上面嘅畫面嗰陣時我就會除咗字眼嗰度啦，字眼唔好太過露骨啦。另外咧就係你唔想讀者太過投入嗰種畫面嘅話，咁咪唔好寫到繪形繪聲咯。咁另外自己再寫翻一啲描述嘅畫面，唔好寫埋啲動作咁樣。我覺得可以拿捏到嘅。sensational 嗰隻啦。係啦。都啱嘅。譬如去到某啲話，去到即係臨高潮位，即係用某啲嘢令到佢有高潮，但係又唔會係寫啲係啦，就唔會形容出嚟。總之大家知咁就 OK 啦，係啦。咁係咯，始終真係好危險呢個界線，就係究竟點樣令到佢即係寫嘅時候到肉，又唔能夠過界，一過界就真係變咗灑鹽花嘅書。其實係咯，即係除咗頭先話，即係咯，就比較係唔好繪形繪聲或者咁動作化啦。咁其實仲有啲乜嘢可以即係話到俾聽眾知，點樣先至唔會變咗鹹書？其實我諗着重自己究竟想寫啲乜嘢出嚟咯。你究竟寫嗰場戲，你係想寫個主角同呢個女即係我嚟講啦，我本書嚟講啦咁即係你究竟想講佢哋嘅過程嘅感覺定係佢哋嗰個定係成件事咁樣去講咯。咁如果你係想描述佢哋好細緻嘅話，你就自然會寫得好深入噶啦。咁但係如果當你抽翻個身，你就諗翻清楚，即係自己要寫咩方向先，係咪有事件會發生你就到咁上下自己會收，自己要識收咯。可以上編劇班咁。唔好玩啦，大家做過編劇。係咯，咁嗱，對於你嚟講啦，即係寫咗《床上手記》呢本書咁一個過程啦。咁其實即係諗翻轉頭，其實即係對你嚟講，點樣先係一個比較好嘅性愛描寫咧？性愛描寫係啦，或者呢本書你成日諗翻嘅時候，你覺得自己寫成點先？其實當然我覺得自己嘅文筆好普通嘅啫，即係唔係話好順滑㗎啦，我覺得已經係。我覺得唔得係咯，即係我覺得都經驗都未夠一來啦。咁自己本身文筆唔係話好強，支筆唔係太利咁。亦都有以前有個人教過我前輩咁樣啦，即係教過我，如果當你支筆唔係利嘅話，你就用最簡單嘅字眼去表達好啦，唔好太複雜越複雜盞辛苦嘅啫，自己又寫得辛苦，人哋又睇得辛苦，咁不如簡單啲咯，用啲簡單啲嘅字去形容咯，咁就好容易可以寫到。係，一越諗越係啦，我自己都試過類似咁嘅嘢。會㗎。Back to basics 咯，真係。冇錯。咁嗱，跟住咧，另外一樣
阿 Nelly 好推介嘅就係入邊嘅插圖啦。係，聽講係你畫嘅喎。冇錯。介紹下先，俾讀者。咁其實入面有好，即係因為床上手記啦，用夜晚嚟劃分，咁走唔開噶啦，喺張床上面嘅畫面嚇。咁所以咧我就入面有31幅插圖啦嚇。咁畫嗰陣時都因為我唔能夠憑空想像畫，即係我就要揾人幫手去畫嘅，有 model 啊，係啦。咁因為咧如果要我憑空想像去畫咧，我畫唔到嗰啲線條啊，因為我唔係專業畫師啊，畫嘢嚇。咁所以咧就唯有揾朋友幫手。咁當日咧我記得我就揾人咧去幫手影相，就要揾個 friend 去做 model 嘅嚇。咁就3個人喺間屋嗰度啦。嗰日我記得10度左右嘅啫嚇。你偏偏加埋啲咁嘅天氣先影嘅咪相啦，真係咁巧。上年年頭啊嘛嚇。咁就我同另一個 friend 咁就因為要畫啲身體線條啦，盡量唔可以着咁多衫，就着咗背心同埋短褲。咁另一個朋友咧就做 photo 啦。咁埋位之前係嬲住件大褸，哇！一埋位啦，即刻除褸就喺度擺啲唔同嘅動作啊，因為好似本書咁樣嘅，係啦，都會見到啲畫面就係兩個女仔攬住啊，有啲動作好親密啊嚇。咁有啲係啦，咁有啲畫面都係我自己中意嘅畫面，譬如兩個女仔攬住啊，好舒服咁樣瞓喺張床度啊。咁係我自己即係係專登要畫出嚟嘅嚇。咁就影咗相之後咧，就將佢擺落電腦度，之後再勾翻出嚟，就變成依家本書入面嘅插圖。即係用咗啲相去做個藍本再出嚟。係啦，勾翻之後就勾翻啲線條出嚟。咁當然啦，我身材唔係咁好啊，當然係勾翻靚女啦。冇咁講，好過我噶啦，身材已經。唔好咁做，你又知。都好辛苦，我見到有啲動作好似幾高難度喎。唔係，如果你見到 original 嗰張相就會好笑噶啦。有啲譬如坐喺度嘅，坐喺度嘅動作咧，就我如果因為影相嗰日係喺我屋企嘅，嚇咁有啲凳咧就冇咁嘅高度，我就要喺度無影凳咁樣睇張相咧，就係好笑咯，喺度扮有張台啊，隻手點樣擺喺度啊，咁另外有啲動作啊就要總之係睇翻 original 嗰陣時咧，就會覺得哇，你哋咁樣都得嘅，就係類似咯，都幾得意嘅經歷咯。明白。我想問翻咧，補翻一個問題就係話，其實女仔咧即係做愛咧其實有冇分真係啲角色啊咁樣？即係譬如話，即係男嘅最簡單嘅講法就係10啦咁即係客插或者係被插嘅一方啦。咁但係女仔咁其實可以點？即係咯。係有冇分主客啊？定係點樣嘅咧？會有一個主動啲咁但係我覺得嗱，當然如果係一個配搭就係叫做譬如 TB 同 TBG 咁樣，咁我就會覺得係TB 就會去主動去滿足 TBG 嘅需要多啲啦咁就而 TB 喺嗰個過程就會其實滿足個 TBG 嗰個過程，佢自己會滿足嘅好呢個係咯，會即係有呢啲情況。咁另外咁譬如 Pure 啊咁樣，亦都會有個情況就係兩個女仔互相滿足咁冇話邊個主動嘅，咁兩個都係為咗滿足對方嘅啫，咁都會有咁冇話特別一個一定要做主動，冇話一個主動係要入或者唔入咁類似嘅嘢。咁又變咗其實做即係講少少做愛嗰個時間係咪會長啲嘅咧？即係如果冇計有咁，因為我見到即係譬如話睇本書嘅時候，好多時候係會係即係有啲撫摸啦，咁有啲係即係譬如錫啊跟住用個即係我見到即係書入邊就係用個即係手主要係手啦去滿足翻即係對方啦咁其實即係變咗其實個，因為我覺得女仔嘅高潮係會比較即係難
難度啊，來回一定要需要啲時間，需要啲技巧先到啦。咁其實係咯。我諗唔知嗱呢一樣嘢可能係男仔同女仔嘅分別咯嚇。咁我梗係講翻我自己朋友嚇。咁女仔係喺上床嘅過程，咁我覺得係最緊要係個心靈嘅滿足，個心入面嘅滿足。咁佢喺嗰段過程一定要會經過愛撫啊，咁嗰段去令到佢即係會個心感受到對方嘅愛啊嚇。咁慢慢先至會到我家陣啊咁類似嘅嘢咯嚇。咁就所以個時間可能要長少少，前奏咯，尤其是前奏要長，要好事嚟嘅咧。男仔咁可能我家陣就冇咁，但係女仔可以我家陣之後再有我家陣噶嘛。喂，邊個唔知嘅喎？係咪可以？或者有啲真係之後瞓覺噶啦，或者之後唔知嘅，係咯。咁但係真係會有陣時會係前奏係需要多啲嘅女仔係，即係鋪排上要比較俾心機啲去做。係啦，冇錯。嗱咁咧，其實我諗，如果大家譬如喺書局見到《才女手記》呢本書嘅時候咧，都會見到後邊咧就有呢個有個地圖嘅喎。咁如果大家有機會揭下本書嘅話咧，咁亦都會見到好多咧係唔同嘅場景啦，唔同譬如話呢一晚大家去到MIF 咁啊，原來有啲好中東色彩嘅地方，或者去到呢某個巴咁忽然間係好多即係某啲唔同嘅裝飾或者之類，有啲好特別啤酒飲啊，有少少係嗰種點講咧？我覺得如果係一啲新嘅女同志咧唔知去邊度玩嘅話咧，可以攞呢本書咧認下啲名呢間巴你嗰間巴叫咩名咁樣咧？都係要周圍問人咯，因為入面冇地址，揸就冇地址啫。咁其實變咗真係好似一個女同志嘅活動地圖咯，我覺得可以係一本咁嘅另一個功能啦呢本書咁其實點解會有呢個諗法嘅咧？我其實有陣時都會同朋友周圍去，咁會去啲即係譬如les bar 或者係多 les 聚腳嘅地方咁嗰度飲嘢咁既然去咁多地方，咁個故事又需要咁多場景，咁不如擺落去咁解啫，係咯，喺嗰度將個主角擺喺入面，會經歷啲乜嘢啊？咁其實女仔嘅蒲嘅即係蒲點其實多唔多嘅？相比起男仔，男仔你其實即係啲 bar disco 比比皆是噶啦。但係女仔咧，女仔其實有啲乜嘢蒲點或者玩嘅地點嘅？但係即係對於我嚟講即係我認識噶啦。咁可能有好多地方我都未發掘到嘅。咁但係如果我知嘅地方嘅話，我覺得係比較少嘅女仔。les bar 咁嗰啲係缺乏嘅，因為基本銅鑼灣如果去慣嘅話都會知㗎，銅鑼灣3-4間咁之後都冇乜邊間係真係全部係 for les 咁樣嘅地方。女仔嘅地方就會比較少啲咯，即係相對於基嘅蒲點。係咯，因為其實譬如讀某一段嘅對白啦，咁其實這晚 Jenny 帶我來到新酒吧。MIF 啦講埋啦，算啦是女童的聚腳地。執咗噶啦，放心。唯一一間我比較喜歡嘅 les bar，佢開咗冇幾耐就執咗。too bad。但係我都想寫落去，因為比較特別咯，我覺得。係咯，因為睇落去都幾得意嘅。我讀埋落去先啦。是女童的聚腳地，這裏燈光暗淡，床上繪着充滿東方色彩的圖案，四周放着一些中東地道的擺設，風格獨特。黑嘅年紀多數圍繞20多歲左右，衣着打扮也較有心思。其實我覺得咧係即係好少有真係作者係咁用心去描繪一個嘅場景。即係講緊即係開頭已經係講緊個酒吧個名先啦，跟住就會係提到係一個即係好 indicative 你係女同志嘅一個聚腳地方，再描繪翻其實入邊嘅大概嘅裝修係點入仲要描繪埋啲人係點樣打扮唔係講真。係咪因為其實我哋做過編劇呢啲咧，啲慣咗手勢會咁樣做先嘅咧？你覺得？其實我覺得係有影響嘅，因為如果係咯，大家都即係我同你都會知噶啦，時景人啊嘛，係啦，咁你第一樣嘢一開手寫出嚟，除非中場開出嘅啫，如果唔係，你一定係要
大約講一講描寫嗰笪地方係咩地方啦，個氣氛點樣樣啦，咁之後到啲人係點樣樣啊，咁樣寫出嚟。我覺得譬如話我哋以前做編劇啦，或者係即係寫小説嘅，或者寫古仔啦，唔好話即係咩啦，係大家會係有時好多時候忽略咗個畫面嘅，即係睇完之後係睇到對白由頭帶到尾，跟住大家發生係咩事喺邊度唔知，即係變咗佢讀者係會比較難投入嘅。係咁其實所以變咗，我覺得即係譬如即係幾句介紹翻個大概嘅環境，已經可以令到就算係後邊對白唔會再交代嗰個場景，都已經係大家已經有個 figure 大概係點，或者可能分分鐘係去過嗰間鋪頭，仲好擺晒啲人喺度啦已經嚇，咁就我覺得係投入啲，亦都係幫助後邊寫嘅喎，真係。係會嘅。講翻編劇啦，有題外話啦。咁其實你中意集體創作多啲嘅，就係自己單挑好似啊咁樣，自己寫一本書出嚟。其實我會覺得，如果要滿足感嘅話，咁我覺得當然自己一個人包辦晒，我會滿足感大好多咯。咁因為始終即係好似以前做編劇咁樣，一班人咁樣一齊度，咁始終係圍繞住人哋嘅喜好，想度啲乜嘢去沿住佢嘅方向去度，咁就對自己嚟講係有啲限死咗嘅。咁但係你自己創作嘅時候，你真係我自己想諗啲乜嘢，我想創作啲乜嘢啊，我就可以唔使有限制，唔使諗人哋嘅嘢。咁但係當然亦都有唔好處啦，因為成班人咁個經歷唔同，咁可能會撞到啲橋出嚟啦，係啦。咁但係自己嘅話就好似你之前咁講啦，即係自己係得咁多，就係嗰啲嘢啦。你未見識過嘅嗰樣嘢，你未經歷過嘅，就可能寫嗰方面有困難或者唔識啦。咪除非係做多啲資料搜集咯，因為譬如上一集嚟講咧，阿強哥咧咁佢就寫一個歷史背景嘅小説，抗日戰爭，跟住就係南京嘅背景嘅，咁佢冇可能自己親身經歷過呢個南京大屠殺啊或者之類咁嘅嘢噶嘛，咁佢變咗會做好多唔同嘅 research 啊，睇翻啲嘅唔同嘅書啊，咁講翻究竟即係啲人係應該做緊啲咩嘅咧？個 background 係點嘅咧？嗰個歷史嘅人，即係啲歷史嘅背景點走咧？咁其實應用翻落現代都可以嘅喎，即係我哋去啲未去過嘅地方，或者係我哋唔熟嘅地方，譬如話記者教要寫本女同志小説，咁我都要可能自己去，唔知使唔使扮女仔，或者係去好安靜咁望下啲牆啊或者城啊。咁其實如果譬如有啲聽眾係有興趣，都係寫多啲即係唔同場景嘅古仔，其實有冇啲乜嘢心得可以分享一下咧？如果要寫唔同嘅場景嘅話，譬如咁樣入面都會有提到一啲基吧咁樣樣啦。咁其實都唔係我上蒲嘅地方，但係其實最好就係自己落去嗰度，唔好人雲亦雲咯，唔好人哋講嗰度係點樣樣，你就原來嗰度係咁樣。要最好自己親身落去望一望，睇一睇，之後留意下有咩特色，咁樣就容易啲寫到出嚟噶啦。同埋唔知啊，但係譬如話有啲 Les bar 入邊爭女打交嗰啲，嗰啲人我哋真係見過啊，定係聽人哋講定係點先嗰啲？我就好彩，我未見過，係聽聞過嘅啫。你話如果係要寫一個好嘅場景，點都要去一去啦。咁但係去到可以點做先？去到咁多成個地方咁大，咁點樣可以喺最短嘅時間攞到最啱嘅資料就走人咧？其實我覺得好睇自己感覺嘅。第一行到入去，第一樣嘢即係記住自己對呢間嘢嘅印象咯。即係譬如佢係啲燈光光定暗啊，佢播嘅音樂係點樣樣啊，佢嘅裝修係點樣樣啊，咁留意多啲咯，係咯，即係訓練下自己多啲望周圍嘅嘢，睇下自己記唔記到啲特別嘅，即係譬如 poster 啊，特別啲嘅裝修啊咁樣。有幫助嘅，都係可以好指點性係咯，即係譬如有幅畫乜乜，係啦，都啱嘅喎，呢個真係咯。咁嗱寫一本書，呢一本書出咗都有2個月啦，係咪？中間有冇啲乜嘢讀者 approach 過你，或者係啲朋友睇完書有啲 feedback 俾你係比較深刻印象嘅咧？我最深刻印象就係有個朋友問我，究竟入面嗰啲插圖嗰啲動作得唔得㗎？我係俾佢激死咯，激死咗咯！佢唔係問我個故事點樣樣，係個動作得唔得㗎？咁你點答佢啊？咁我咪唯有你試下咪知咯。
唔係，當然唔係同我啦。你揾人幫同你試下咪知咯。唔係咁，你話高難度啲咧，咬親腰。唔係啊，女仔柔韌度高啲嘅。仲有咧，小説本身咧有冇啲正經啲嘅？正經啲咁其實亦都有啲朋友同問過我，就係話點解有啲位其實係可以感性少少嘅，係嚇，即係寫得深入啲嘅。點解即係會問我點解唔再寫深少少啊？咁因為本身我自己會覺得啦，個故事個主角個背景嘅問題。咁佢係比較沉嘅開頭嚟嘅，因為係啦，失戀之後嗰種感覺。咁如果我即係我就唔想人哋苦埋口面去睇呢個故事，咁因為始終只係一個分享啊，或者係故事咁樣去睇啫。咁我就係特登係收咗少少位嘅，收咗啲好唔開，即係個主角好唔開心啊，咁就冇追落去寫嘅。係特登嘅呢啲位，即係比較抽離翻少少去寫，因為係咯，因為其實即係寫就係第一身嘅啦，即係個主角係咯，咁但係即係睇落去係會係學似有你講嘅嘢嘅，即係有點到即止，唔會話去冚得好深咁嘅位咯，因為始終係即係補翻講係一個失戀之後撞到個靚女，跟住又變咗 sex partner，跟住喺曖昧嘅一個關係啦，究竟仲係咪真係中意佢咧？只係就上一個仲係未走嘅咧，原來係咁樣啦。咁其實之前你係咪都有個類似嘅咁嘅經歷咧？I mean 即係感情上，咁我又會覺得失戀好多人都試過嘅。咁但係咪咁樣樣嘅咧？咁就睇下唔出得街啊！唔出得街啊！好，收拾個問題先。係 OK。嗱，通常咧第一次寫書咧，一係就買有求榮，一係就出賣自己嘅啫。係啦，前定後者？幾夾啦，除咗出賣朋友、出賣自己，亦都有真有假嘅。但係點答嗱？我 official 答案就咁答啦。咁但係咁 friend 講咗少少咧。咁其實有啲當然我有啲經歷過嘅嘢，我都有擺到落去嘅。咁就但係有啲都係為咗劇情需要去將佢放大咗去寫啊，或者係收細咗咁樣去寫啊。咁呢啲係劇情需要，或者小説需要咁樣啦。但最深刻嘅場面咧，係邊一幕其實對你嚟講？最深刻嘅場面就係有一幕咧，就係個主角咁就匿埋喺屋企上網，一路踎喺個電腦前面喺度上網同人 chat 咁咧其實佢入面講到咧，就係佢揦住個公仔麵喺度食嘅咁其實呢個畫面我都經歷過嘅，因為無聊咧嗰陣時候凍冰冰啦，嗰陣時候中意上網喎，咁啊踎喺個電腦前面啊，喺度食住公仔麵咁樣喺度同人 chat 喎，喺個聲嗰度都幾狼狽嘅，其實嗰個又地踎又狼狽又唔知點咁係去到咁上下咧，你嘅感覺就係做乜搞咁陰公嘅，點解咁乞衣咁嘅？好慘咁樣，好陰公啊！天寒地凍食公仔麵對住部電腦啊，做乜嘢啊？咁樣，仲要係識到人就還好啊，識唔到就繼續凍喎。係啦，有啲真係話不投機噶嘛。十波噶啦，其實好多。通常點先？通常如果 check 嘅話咧，係會問啲咩先？係咪 ASL 啊嗰啲咁嘅嘢啊？嗱，我嗰陣時我就比較保守啲嘅。咁我通常就同人 check 嗰陣時咧就。仔定女咯，仔定女之後咪問佢 B 定 G 咯，定 pure 咯，即係通常都係咁樣開頭嘅。但係講多幾句嘅話，即係就會知道對方嘅方向係點樣樣咯。係啦，嗱咁講咗咁耐啦，嗱本書就出咗啦，嚟緊你有咩計劃先？我就唞一唞先，小説嗰邊我就咁我就想喺畫嗰方面着手多啲，漫畫嗰方面，繼續床上手記漫畫版，漫畫版，未有咁厲害，
未有咁厲害。啊咁通常都係向 QD 嘅漫畫嗰邊進發啦。絕代下先，有冇啲咩即係遲啲有啲劃定咗咧，同我哋優先喺度公開下，望定先咁樣啦。嗱，咁就問翻啲 serious 啲嘅嘢啦。咁其實你自己即係點解即係問翻最基本嘅問題啦？其實點解會寫一個同志嘅古仔？係咪因為自己係所以咁樣去寫？其實我諗唔關自己係咪les 啊或者點樣嘅問題。我開頭寫呢個故事我都係為咗抒發嘅啫。嚇，抒發一啲感覺啊咁樣，係寫自己嘅嘢。嚇，就唔係特登係寫 les 啊咁樣嘅。咁但係寫下嘅時候，都寫到咁上下啦，不如 share 埋出嚟啦，出書咯咁樣。嚇，咁係咯，所以冇乜話係咪 gay 啊或者 les 啊。個目標唔係向呢個方向咯。咁但係依家嗱，即係開始做翻一個即係為自己而做嘅創作啦，可以咁樣講啦嚇。咁其實有冇啲咩 vision 嘅咧？即係自己對於話嚟緊嘅，即係譬如話漫畫啦，或者係遲啲有機會可能再識其他嘢啦。其實即係會點睇嘅？會點睇自己嗰個 vision，或者想去 achieve 啲乜嘢咧？有冇諗過？我都係想做多啲唔同嘅嘗試咯。係啦，咁既然出咗文字咯，咁就出下漫畫咯。咁再落去嘅話就再睇下有啲乜嘢搞咯。係啦，咁其實試咗咁多，即係一路試啲唔同嘅嘢咧。其實有啲咩係先可以滿足到自己嘅？其實或者係要做到啲乜嘢先至覺得自己係真係做到啲嘢。其實我會覺得當我即係當我知道有朋友去睇我嘅嘢嗰陣時，我會覺得都開心噶啦。即係佢哋會，譬如本書出咗之後啊，咁有朋友會見到我嗰陣時問翻，喂，入面咁樣寫喎，點解咁樣嘅？喂，入面咁樣喎，點解會咁㗎？咁自己會覺得對方有睇我嘅嘢喎，真係會記住嘅喎，咁我就會覺得開心咯。咁同埋出到本書，我覺得已經即係個感覺好滿足下。其實有個自己嘅成品走咗出嚟咁樣。冇錯。咁其實嗱，又再進一步問，其實同志文學對你嚟講，譬如香港嘅同志文學對你嚟講係一個咩嘅環境咧？其實我會覺得，依家似乎漸漸多咯。因為譬如早1-2年啊，咁其實係好少噶嘛。我係咯，數完啦，即係一手板。冇錯。咁我自己睇小説嘅話，咁我睇翻啲 les 小説，我都係睇台灣多嘅。咁就香港嘅，咁一來係唔知，二來係唔識揾。咁但係其實我覺得女仔係本身係多中意睇嘅。即係譬如當有啲電影啊，譬如蝴蝶啊，外國嗰啲les 嘅電影啊，咁其實好多女仔都中意睇嘅。不過唔知咧出版嗰陣時咧，我出呢本書嗰陣時咧，出版社嗰個人同我講過一樣好得意嘅嘢，之前同你講過。即係佢話分別有基嘅小説出版，同埋 les 嘅小説出版。佢話個出版社嗰個人同我講話，好奇怪一個情況，就係基嘅小説可以賣斷第一版，再加印。但係 les 嘅小説咧，即係基本上一半都賣唔晒。呢樣嘢我覺得比較奇怪。但係調翻轉，你又話女仔係比較中意睇書嘅喎。係啦，我唔知係咯。係啦，即係如果就算喺平均數嚟講啊，男仔同女仔應該睇書嘅情況差唔多啦。如果睇小説嘅話，應該女仔多添。係咯。咁呢樣嘢我係比較奇怪，但係當然唔知道啦。係啦，呢個真係唔知。有聽眾可以話到俾我知啫，會 send 過你先。唔知關唔關宣傳嘅問題？都可能係即係出書係咁樣，網上都好難揾嘅。即係網上你要揾一個真係一個出 post 古仔打正係本地嘅同志嘅創作嘅，好難揾咯。即係我以前自己貼嘅時候都係即係可能係喺基康康嘅 toilet wall 咁貼即係但係嗰度唔係專課文學噶嘛，即係你係一大堆口水 friend 嗰度生存噶嘛。咁跟住再貼係去台灣
係啦。咁香港真係少咯，咁依家，不過我覺得依家其實寫嘢嘅人其實開始慢慢多啦。咁你好似見到呢個節目都做咗2隻手板出嚟啦，咁睇下會唔會做多2塊腳板啦？咁睇下會唔會可以即係再有多啲唔同嘅人參與，再多啲唔同嘅人可以等聽眾認識到佢哋去寫多啲嘢咁樣啦。咁亦都係有沉氣咁講啦，唔該大家盡量有興趣寫嘢嘅咁投稿嚟呢個同志文學區啦。咁嘅 email 咧就係 story@gayradio.hk 啦。嗱。咁咧今集傾到差唔多啦，咁但係咧臨走前咧，咁 Lenny 咧都帶咗一啲嘅禮物咧，咁送俾大家嘅喎，係啦，咁就係5本嘅床上手記連埋呢個靚嘅呢個嘅 postcard 嘅套裝啦，係啦，咁啊不如阿 Lenny 問翻大家一個簡單嘅問題，咁啊等大家咧可以 send 信過嚟，寄翻本書去睇咧。好嘅，咁咧我條問題就係、我究竟以前做過啲乜嘢嘅職業？係。咁呢個喺入邊我都提咗好多次啦，咁應該大家都應該聽到嘅。如果聽唔到就唔該咁多次啦。啱你聽我哋啲 repeat 再 repeat。係啦，咁就多謝大家繼續支持啦。咁亦都希望收聽翻之前嘅集數都可以有興趣可以聽翻，咁有意見嘅都歡迎去留言板話翻俾我哋知啦。咁不如我哋同聽眾講聲拜拜好唔好啊？拜拜。唔知香港邊度有粒 post 同志小說？起點同志文學區現已開放，想投稿將你嘅作品寄去 story@gayradio.hk 啊！